我已經用你嘅沉香精油3克嘅，我都用咗6支啦。用好唔好用啊？好用，因為我今次整親個腳，又好似香蓮姐咁扭親隻腳，跟住我就搽咗2支3克嘅沉香精油。嗱，佢用呢個嘅扭咧，佢係好好嘅。我哋唔使好多嘅，我哋啲多就得㗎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唔係啲多，因為我扭親係骨折㗎。哦，咁咪好大劑嘅喎。後尾我都攞沉香精油捽好咗啦。你折咗你都捽得好，唔係嘅。係㗎，佢收尾消腫啊嘛。嗱，你消腫慢慢捽佢，你少行啲佢，多啲捽佢就得㗎啦。嗱，你睇清楚啊！嗱，折咧就要去睇啊。如果腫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冇事啊，佢啲輕微嘅又唔係話。我哋嗰個有人話點解有啲人賣到咁平？因為我哋冇侵嘢落去㗎，呢個係天然松流㗎，係天然松流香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呢個好少有嘅咋，幾廿年一棵樹先至一棵樹，入邊得一嚿仔嘅咋，所以佢有沉香螺旋醇，佢係我哋國內唯一一個可以入藥嘅嗰個東西嚟㗎。你好啊，阿英姨。小婉你好。係。我依個沉香精油真係好好，我即係年20幾嘅時候啊，咁啊我又飲嗰啲安糖又好瞓啦，咁呢幾日過年食啲肥膩嘢多頭又瞓唔着喎。咁我又攞啲沉香精油搽喺個雲章度，15分鐘我就瞓着覺啦。沉香咧，佢有助某面某，同埋咧佢可以起到嗰條引嘅作用，即係好似係我哋呢度唔自在嘅，我哋可以加埋比如我哋嘅化家紅，我哋食化家紅係咪放少少沉香落去啊？有啲人咧煲一次沉香嘅茶要成1萬蚊嘅嗰啲人，應該嗰啲極品啊超級識得消費嘅人咧就識㗎啦。288蚊精油送掛飾嗎？唔送啊！冇掛飾㗎，冇啊！288蚊你乜嘢都冇得送㗎。買1克個係冇㗎。係啊，因為人哋冇完全係3克嗰個底好多嘅。係。又大支，又好用，又用得耐。係，而且個底啊，你睇下233蚊幾錢嚟啊？幫我計下，攞個實際數機嚟。288蚊乘以3。因為我就係早嗰時候買你1克嘅，後邊嘅全部都係買3克嘅。係啊，你864蚊。上唔到安堂㗎，阿鄉下妹，你要私聊阿亮仔啊，上唔到啊！嗰個價錢俾人哋告啊，平得滯。冇錯。你睇下，你幾錢啊？864蚊，你買3克都，但係你一次買3克嘅話，慳咗76啦。慳咗76蚊。慳咗76蚊，我仲可以送一條180蚊嘅嗰個沉香鏈俾你。冇錯。就得31份啫喎。咁你話好唔好啦？你關注阿英姨幫我送一瓶噴霧俾佢。咁你唔送俾我啊？送埋俾呢個開心心，因為佢真係用過嘅。嗱，我用過好多啦，已經。你哋準備好未啦？嗱，呢條嘢咧就送唔出嘅，單送就送唔出㗎，冇辦法㗎啦，只能夠咁樣啦。咁啊，阿林總就當係我送阿林總送俾你哋嘅新年禮物，係中國死孤寒鬼啊，係成日都係咁㗎啦。咁今晚如果佢哋拍晒嘅，冇呢個沉香鏈嗰個旗艦沉香鏈嘅，就只能夠送雲香啦，好唔好？準備好未？好。1。好，我落咪唱啊！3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啦，你幫我睇住啊，唔係死啊！啱超咗咧，你賠唔到喎，要賠錢俾人哋喎。時間啊，因為我哋成本，就算你成本1寸都要188蚊㗎啦，呢個手指。嗱，係啊，成本出廠價係要188蚊呢一條嘢。今日擺明就係報復阿林總㗎啦。唔好講呢個啦，嗱，呢個咧係旗艦沉啊，係旗艦沉，你睇清楚喎，係旗艦沉香啊。呢一條都係沉香嚟嘅，只係品種唔一樣啊！我哋嘅白木香咧係可以入藥嘅，但呢個咧係唔可以入藥，但係可以適合日常嘅佩戴。咁同樣咧，我哋瞓得唔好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呢個旗艦沉㗎，係用呢個旗艦沉啊！已經俾人哋拍咗6瓶啦，6。